星哥飲酒，星哥。有乜嘢啊？呢支係咩？廣東嘅茅台係嘛？梅花鹿唔係梅花鹿，梅花翼啊！梅鹿翼啊！我再一聲，喂，梅鹿翼啊！我兄弟啊，冒生命危險攞翻嚟嘅。好嘢，整該度，整該度，整該度。睇啲顏色，好靚啊！屌你老味，費事倒到你杯度啊！揸壺嚟啊！身體健康啊！5·1快樂啊！5·1節快樂啊！嚟，喂，阿三過嚟啦，嚟。屌你，真係我哋兩個，三過嚟，我哋兩個冇文化喎。三過嚟。嚟，冇文化真可怕。係咯。咁麻煩，因為點解用杯飲咯？咁就嗌就嘥咗杯入邊嗰啲。係啊。真係好香喎。估唔到千里迢迢嚟到謝江都有後生仔恩物，所以話咧蘇 Sir 啲嘢幾受歡迎啊！喂，呢啲係真正我哋廣東佬講個呢個花生米就送燒友。小龍蝦，有食唔食最緊屋企啦，好食㗎。仔仔喊啦！嚟啊，你夾啦！我梗係食青瓜啦。青瓜，食小龍蝦準準地嘅，青瓜索晒小龍蝦。係啊，冇錯啊，明啊，食咗幾條啦，青瓜啊，青瓜，我見阿姨喺房度攞出嚟㗎。冇人同你爭下食，冇俾你食嘅。你話唔該咁入味啦。啊，幾大粒？你睇下，大唔大隻啊？嚇，幾大隻？個味道好啊！等你教子啊！啲青瓜咧應該冇你頭先嗰個咁好味啊！應該唔係嗰個。唔係嘛？哇，師哥好嘢，食得咗。飲完啦！屌你啲冇飲咗啊！我乾啊！搶姜啊！呢個仆街啊！新一輪戰鬥又嚟啦！哇！又轉走啊！冇錯，犀利！哇！好嘢！啊！哇！呢個海鮮粥啊！哇！好多料喎，睇下先。嚇！哇正啊！哇！喂，大佬，呢個唔係海鮮，係全蝦粥啊，大佬！全蝦粥啊！哇！加啲芫茜落去先食，哇！正啊！識開啊！好走！唔該。買芫茜好啊！好正啊！哇！啲蝦好多啊！蝦粥啊！呢個其實今日又要醉啦！轉走！哦，身體健康，開心。正啊！我飲埋呢個先，飲呢個。真係一大享受真係。係咪呢個？呢啲咪人生咯！成日同你班友仔講，交貧結友要識帶眼識人，大新工嗰啲唔好 Q 識啊識蛇哥。啊，叻啊！多謝。叻啊！飲杯啊！唔係飲啖好啦，飲啖貴嘢嚟㗎。係飲啖貴嘢。我上次我哋哇，掂啊！你中唔掂啊？嚇！一粒鹽油，味精都冇放到。點解啊？今日放咗全部味精啊！鹽少粒，只有少少鹽。你知啲鹽柱味啊？係啊，鹽都冇放到。好多鹽柱啊！好食。主要係有蝦嗰隻味。蝦粥好食啊！蝦粥。好鮮甜啊！食唔食燒烤啊，靚仔？食燒烤。嚟，有咩食先嚇？燒到砰砰聲啊！好正啊！燒烤啊，好味呵！生蠔啊，正啊！魚片啊，應該係生魚片嚟嘅。係啊，生魚片。哇！會睇下爽唔爽嘅？吹下先。梗係爽啦！哇，好爽啊！係生魚。嗰陣皮好好食喎。烤生蠔啊，靚啊！熱啦叻啊！熱啊！呢度啲生蠔真係好食㗎。辣吞好肉。哇！正啊！佢嗰粒肉唔鞋㗎。呢個香。哦。都係三毛睇嘅，呢個香。爽嘛？爽。哇！
哇，靚生蠔啊！唔知你嗰粒近啊，我粒好甜好香啊！佢粒的好似冇咁樣喎，食咗都唔知有喎，大佬一流啊！一流。乜嘢呢個啊？哇，鳩貴，哇，靚啊！哇，啲牛展啊！誒，雞啤啤，哇，啤啤正啊！雞啤啤，喂，呢個先犀利啊！呢啊細佬，遞嗰兩條上嚟睇下，唉，真係醒目啊嗱，邊邊有力，哇，我識個豬邊，哇，咪食多啲咯喎！我諗住買俾你食嘅咋，叫俾你食嘅咋。咦，真係有需要？你有需要㗎？咁啊係，今次識咗咁多女朋友，係啊，要食下啦，冇辦法。試下呢條，我真係好。啊邊邊有力，哇，金邊！係啊金邊，哇，好爽好爽啊！嘥咗啦你，冇用噶啦已經。大佬啊，呢啲老食㗎嘛，點解牛邊咁粗，佢豬邊咁幼？係啦，點解牛邊咁粗，豬邊咁幼嘅？牛邊就似我，豬邊就似佢，咁簡單啫嘛。大概鳳尾啊，慢慢剪，聞到你好脆啊！咬到真係。好大陣腥味。佢捉翻個鳳尾啊！啊，開心心啊！拜拜拜拜拜拜！歡迎嚟到羅記啊嚇！唉，多謝。正啊！